精神啊，精神啊！各位斯巴達有睇過第一段片嘅都知道呢，我約咗個客就需要同佢換嗰個玉屏嗰個碌啊！唉，今日終於嚟到啦。好，咁我入去睇下先。咁啊，咁耐冇嚟啦。咁睇下點先。轉變不大，係多咗隻狗。再睇睇，周圍望下先。呢個單位應該係冇記錯嘅話，係19年製作嘅。當年呢就傾嘅時候呢，就話要用一啲咩輕工業風，係就想用啲灰色我哋做主調嘅。原本係2房改3房，咁啊主要就係將個廚房改成而家咁，主要都係啲嵌入式爐具、爐頭同埋個星盤對調過，其餘就都冇乜特別，都係一般廚房咁。我周圍視察過咧，都算係住得幾企理嘅，可能都係有工人打理啦。咁但係咧，當我做維修嘅時候咧，發現佢嗰啲貓毛狗毛啊，通處都係，哎呀，咁啊真係死火啦！因為嗰啲貓毛狗毛咧，去到一啲潮濕嘅地方咧，好容易會結成球狀。當佢結成球狀，你冇再打理佢嘅時候嚟講呢，就會出現問題啦。咁當佢結成球狀呢，就會影響啲轆啊，唔暢順啦，同埋會煎起咗嗰個軌道啊。咁啊，容易令到啲嘢淤塞啊、甩甩咳咳啊嗰類，都唔講太多啦，趕時間啊！就臨搞掂佢個玉屏先。好，首先做好保護，將工具箱備齊。嗱，睇睇佢嗰個損位，就係呢個轆脱咗。點解會遇到咁嘅情況呢？因為呢一個係我哋俗稱叫線形嘅企缸，軌道係彎嘅。軌道彎嚟講呢，係對嗰個轆啊，嗰個平衡性啊，同埋嗰個負荷咧特別重嘅。咁所以出現呢個問題咧比較多喺呢個線形度。咁喺拆呢個配件之前呢，因為佢仲係吊住嘅。我哋咧就要喺下邊盡量揾嘢攝住佢，托住佢，恐防我哋將個轆拆咗嘅時候咧去下墜。嗱，安裝嘅時候咧，呢個轆嗰個方向位置要搞清楚。上邊有個棘嗰個咧，就係咁樣掛上去，窿就對翻嗰個。OK， 嗱，再試一次俾你睇下。呢個向上，將塊膠片勾上去，螺絲褪翻入去。嗱，基本上你嘅左手啊，5隻手指都用齊㗎啦。其他嗰啲調校啊、高低嗰啲暫且唔好理佢先，係顧咗邊個洞咯。好咗先，跟住準備呢個。嗱，而家呢個狀態，呢個先掛咗上去先，掛翻上去，起碼托住唔好喐，跟住先鬆呢個。嗱，見唔見啊？墮落嚟啦！嗱，呢個正話嗰個就發揮效用啦，頂住佢，同一樣啦。我頂嗰個，拖翻落去。當然，如果你有地方咧，可以成個門拆咗落嚟先，你先再慢慢搞，搞完再掛翻上去都得嘅。
嗱，呢度有個高低不平啦，咁要點做咧？就要將佢呢個，我識得。而家咧就靠下邊嗰個螺絲，將佢個轆調升翻去。OK， 晾住咗佢先，咩都唔好理佢住啊！而家搞掂咗上面嗰個，咁我哋咧就再將下邊嗰個換咗佢，都係同一樣做法。因為我哋上邊已經吊住咗啦，咁呢度咧就可以同時間拆晒兩個都得。哇，其實最污糟下邊，我叫佢清一清，潔咗佢先。靚女啊，有冇啲可以清潔嘅布？有。因為你個碌咧，嗰條軌道好污糟啊，要跟手同你清一清佢先得。嗱，將佢啦，嗰條軌道啊，清理咗佢先。因為裝完上去咧，你又比較難搞噶啦。哇塞！哇！嗱，呢條軌道咧唔清潔咧，多污糟嘢咧都類似噶喎。喂，唔中意嘅。好。因為積住得太多咧，會影響個轆嘅運作嘅。喂，出返嚟啊！喂，打。仔定女嚟㗎？女仔。哦，本身呢啲咧都可以清嘅，但係算啦，叫佢姐姐搞咯，睇睇佢。OK， 暫且冇理先。得啦，一陣間先玩嚇。同一樣款嘅，咁我哋先都係拆咗佢。嗱，但係今次咧就有啲唔同啦，調翻轉。調轉唔係左右調啊，係上下。係，hello。哎呀，乖女，有啲矜持好冇啊！唉，見到靚仔就係咁索對等。換句話講就即係將嗰個咁好睇啲啦，見唔見？個螺絲縮上去，佢就會跟上去。同樣校同一高度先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嗰個轆擺上去，藏咗上去先，藏咗落去路軌度。嗱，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正話擺入去嘅時候咧，套咗上去。呢個轆正常狀態係應該係向上貼住上邊嘅。咁我哋校嗰個角度，令到呢個同呢個平衡。咁就啱㗎啦。OK， 卡住咗，再將呢個好，再將個螺絲懟落去。哎呀！唔好走！你而家你明唔明點解要將你個轆調翻上去？哎呀，坐咗落嚟先，因為咧最主要咧就係話。呢一個轆正常情況底下係會貼住上邊呢條軌嚇，咁而呢一組轆嚟講咧就冇一個彈簧設計嘅，就唔係能夠可以自由縮嘅。我哋要定好晒位，推過嚟嘅時候，呢個係能夠套翻落個圈度先至啱嘅。咁最終嗰個是否緊貼頂啊？我哋再喺上面校，因為呢度比較難校，所以而家就要裝咗上去先。咦，差咁喎，未得住，小心啊！呢個不能夠太過用力啊，唔好逼爆啊！呢個裝法難度比較高，我下一塊我試下將佢拆咗落嚟。睇有冇地方？拆咗落嚟先。好，完咗，但係都唔好理佢住，因為我哋仲要上面調完，微調又再可以喺呢度。雖然辛苦啲，但係都可以嘅，慢慢再調翻上去。原則上就係將佢個轆四個轆平衡平均咁樣壓翻住，下軌就上側，
上軌就下側逼翻死佢。咁另外咧就仲要咧，到時我哋閂埋門嘅時候嗰個高低，即係左右傾側，我哋營造翻最終貼埋嘅時候，呢條磁石邊係緊貼嘅，咁就可以做到防水作用。好，放低佢先，得唔得？再示範多次。好，門緊貼，上碌兩個上碌，全部貼晒上方嘅下側路軌。OK， 咁仲有一嘢我哋要做嘅，就係要將佢呢個定位器貼翻去。哎呀，鬆佢先，呢個定位器六角匙，好鬆佢先，跟住向呢邊推過去，跟住咧就再由呢個由佢帶動，好，將呢個拱過去，緊貼翻佢，定咗位，定好咗位，跟住再拉開佢，拉開佢，鎖翻死，好，搞掂，最後先至再冚翻嗰啲靚蓋。好，調校完之後咧，個縫咧緊貼翻啦。OK， 我嘅習慣咧就先搞掂上面先，吊好咗，定咗個高度。嗱，點解要搞上面先咧？因為佢本身個玻璃自己有重量嘅，只要我將呢個碌調校咗緊貼咗喺呢個下軌，理論上咧佢嗰個左右平衡高低就已經係定立咗啦。定立咗我先至再喺下邊收翻嗰個碌向上托翻住佢，咁原則上佢就穩陣㗎啦。嗱，唉，我應該唔記得㗎喎。唔記得都掉咗佢唔緊要啦，我俾嗱，見到嘛？你啲碌啊，好多毛毛。哦，係啊，正常。嗱，你啲毛毛嚟講咧，會影響佢個碌㗎。因為久而久之嚟講咧，佢形都5年啦，抵啦。係當然啦，梗係睇啦。佢爛啊嘛，呢個都唔得嘅。嗱，有好似你咁養寵物，尤其是多寵物嘅嚟講啦，呢啲咧要經常要挑去啊，清理佢。攞啲棉花棒得唔得？棉花棒又得，嗰啲織冷嗰啲鈎針。抽佢攞嚟黐。嗱，因為你咧積住咗佢咧，會影響佢結實咗之後咧，佢會係啦，同埋會棘住佢啊。咁久而久之嚟講咧，多震盪啊，多剩咧，佢就散㗎啦。嗱，咁哇都好多啊！呢度咧我就拆出嚟嘅時候已經幫你清理咗佢㗎啦。咁嗰度嚟講啊，嗰啲應該用啲咩咧？梳打粉定乜鬼嘢咧？我睇一睇先啦。喂，呢啲甩咗係咪整唔到嘅？邊啲啊？嗰啲有塊膠可以同你用六角匙去收。嗱，咁樣收埋。佢而家跟呢款咧就唔啱你裝嘅。你都係要用翻舊嗰啲。咁舊嗰啲我可以嘗試同你用六角匙收翻緊佢。但係提翻你，你呢一套配件已經係絕種㗎啦。係。我揾勻晒成個網絡嚟講咧，只係揾到一套。係。咁呢4隻咧就已經重新換過。咁呢4隻咧未去到要更換嗰個程度。暫且唔好理佢先，死一隻換一隻。我唔識換㗎喎。唔係你揾翻我，但係呢個你唔好掉。明白，好 keep 住。好，我而家同你調校佢。嗱，試一試，都解決埋上次你話嗰個咩自動閂嗰啲鬼異嘢㗎啦。係啊。OK，即係呢個唔使換住。未去到要換。好。咁如果你又冇晒啲配件，咪呢嚿嘢去換咗。所以唔係換呢嚿嘢可以換㗎嘛？係咁，但係可以。梗係啦。有嚿咁嘅嘢，你揾耶穌嚟打攪你，咁就搞得掂啊，壞晒啦。OK，唔該。因為你呢套嘢都，我唔係嗰個爺啊，我係爺孫個爺，鬍鬚個鬚。Hello，剛才條片咧睇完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吸收到。如果你哋再有一啲其他瑣碎嘅問題，想我拍片同你哋分享嘅，喺留言區留言，我見到會盡量配合。咁就再要多謝業主人美心善俾我哋去拍攝同大家分享，多謝多謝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預告一下，下一條片咧緊要咯。
自從我諗住拍呢個耶穌打攪你之後嚟講咧，就心諗，喂，大吉利是會唔會拍咗之後嚟講咧，會有好多突發嘢啊？唔諗就由自可，一諗就出現。你好怕阿飛，阿飛就出現㗎嚇。邊個飛啊？梅飛定啦。晏晝整完個碌碌之後咧，夜晚就收到老友個電話，喂，我出咗事，咩事啊？咁佢話：我個租客嗰個天花有一跌落嚟。一諗唔使問啦，十居其九都係上面漏水，引致佢嘅天花鋼筋發脹跌嘢落嚟。咁佢話可唔可以盡快過去？咁我話幾點啊？而家8點幾 OK 啦。咁我而家過去啦。咁啊，終於過去。咁我啲片會拍低咗嘅。遇到呢啲突發事情要點樣處理？漏水嗰度可以通知咩部門？要點樣應變？咁我都會喺片裏邊就解釋㗎。咁就希望幫到你哋啦。咁就例牌賽，記得關注、點讚、轉發。OK，thank you。